主席，头先咧，阿郭荣亨咧又想谂住擘大眼讲大话。如果佢自己睇下，嗱，佢真系话呢个人真系唔可以再代表法律界。你自己睇下个法官行为指引，我头先讲乜嘢？你有冇听清楚啊？冇竖起只耳仔听清楚，发梦。我一讲清楚，头先嗰个裁判官，因为佢唔系净系加入公民党咁简单，佢系代表公民党去参与区议会嘅选举，仲做过区议员。而家你话佢退出公民党，我一净系一个要求啫。法官嘅行为指引讲明，劝喻你哋唔好参与政治嘅组织，亦都唔好参与政治嘅行动，甚至乎俾人哋感觉系你对某件事作出咗好公开嘅政治取态咧，你就唔适合去再审嗰啲相关嘅案件。我而家系提得好清楚，你竖起只耳仔再听清楚郭荣亨。如果你唔系聋嘅，你听清楚我讲，我系话如果嗰啲将来嘅案件有咁多系牵涉黑色暴乱嘅，嗰啲案件系牵涉刑事嘅案件，呢个系有违法达意嘅情况嘅政治取态里面噶。咁而家呢个人系参与过公民党咁核心嘅一个工作。佢喺違法達義嘅取態嚟講，係會俾人哋質疑佢嘅中立性啊嘛！我淨係叫佢就係唔可以去審呢啲案件啊嘛！喂，如果你郭榮亨講嘅嘢係啱嘅，怪唔得啦！你哋自己一手去推倒個香港嘅法治，全部你哋自己就覺得你公民黨所有嘅人都可以去做法官，然之後做法官之後仲要偏頗幫你，你係咪想咁啊？你聽清楚我講啲咩？我係話俾你聽，係唔可以審嗰啲相關嘅刑事案件咁簡單咋，避直咋。咁你都咁大，咁你都咁大反應，即係話俾你啊，出賣香港啊！你郭榮亨仲好有資格坐喺度？